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係做呢個越南咖啡咧，咁呢個就係越南咖啡嘅 Vietnamese Coffee Maker 咧。哇！喂，咁污糟嘅，用啲咖喂冇洗㗎上次。洗咗啦。嗱唔緊要啦，呢個都係咖啡漬嘅，唔驚嘅 ，OK， 即係冇問題嘅呢個。呢個杯我哋已經放咗少少煉奶喺入邊㗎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飲煉奶得唔得咧？得，飲齋啡咪得咯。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啦，放咗煉奶喺底先。啊，呢個係我嘅做法啊，可能有多越南人生咯。哎呀，唔係咁啊，錯晒啊，唔緊要。我哋呢個我嘅做法啫，我覺得好飲就得咯，係咪啊？咁大家可以試下。咁我哋咖啡粉都唔係用越南咖啡粉喎，都係用呢一個意大利嘅 espresso。咁其實一個人咧大概係我會用1湯匙，好滿嘅1湯匙，再多啲 ，OK， 可以咁樣壓佢一下，幾秒咩嚇？咁你自己倒啦，嗱，記住倒嘅時候咧，你瞄準嗰個 handle 啊嚇，最頂尖嗰度咁啊倒落去，慢慢倒啊。咁當然呢個都係一個專係我哋手沖咖啡嘅水壺啦。咁你見到我一路沖嘅時候，其實佢下邊已經滴緊㗎啦 ，OK。好啦，咁如果有啲人咧怕肥嘅話咧，唔想飲煉奶嘅話咧，咁呢個我哋就會今日係整呢一個係 Iced Vietnamese Coffee。呢個我改嘅，知唔知咩名？咁其實同頭先我做法一模一樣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外賣黃氏食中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反而就唔係食呢個外賣啊。今日我哋係會即係一個飯出嚟咧，俾大家睇下嘅。好簡單嘅一個飯，韓國泡菜海鮮炒飯。你見到呢度咁多材料，其實好似好多，其實唔係好簡單。我解釋下，係啦。咁咧，除咗飯之外咧，我俾你睇晒啦，就係用咁多嘅啫。咁咧，最緊要就係有一個泡菜啦。如果美國嘅話咧，一桶咁樣咧都係12蚊美金嘅啫，咁好平啊！我知道香港你買細桶咧，咁啊一樣價錢嘅，所以好抵玩嘅呢度。OK， 當然啦，我哋呢個海鮮咧，咁你知我哋食嘢比較上係簡單，同埋都係好 affordable 好平嘅啫。買 seafood mix 咁入邊有咩咧？有啲可能係螺肉啊，有啲蟹柳啊，有啲魷魚啊，有啲八爪魚啊，切碎咗有時有啲魚肉啊。甚至乎又有啲帶子啊、mussel， 即係呢個青口咁，其實大家都明嘅，呢啲好簡單，4蚊5蚊美金一包咁，其實夠你可以玩1、2次嘅啦。咁同埋好緊要嘅就係芝士啦。咁你話如果啲人唔中意食芝士都唔緊要，可以唔放，但係我覺得係好緊要嘅，要加芝士嘅。OK， 蛋啦 ，OK， 係啦，5至6隻啦 ，OK， 呢個都係其實好隨緣嘅，大家唔需要跟足㗎嚇。煮飯下下唔使跟足㗎，係即係自己嘅口味。調味料啦都好簡單嘅啫，胡椒粉、蒜粉、洋葱粉，呢啲全部都係好平同好容易買到嘅啫，好易用嘅啫，同埋乾嘅好簡單啊。Crushed chili flakes， 豉油啦，同埋好緊要嘅就係麻油啊！嗱，麻油咧煮呢個餸咧，其實佢個靈魂咧都係喺個麻油嗰度嘅，嗰個香味係帶動出嚟嘅，帶動咗成個餸嘅香味。咁好啦，可以用亦都可以唔用嘅嘢咧，就係呢個韓國嘅 Ssamjang sauce，OK， 甜甜啲辣辣地，有時你食韓燒咧，佢擠一劈俾你咧，我哋點肉咧就係呢個啦，好甜嘅咁啊。咁同埋仲有就係我會中意用一啲咧白酒。好似意大利人即係煮意大利粉煮海鮮咁樣咧，加啲白酒落去，我覺得可以用個白酒去帶到嗰個海鮮嘅鮮，因為佢 frozen 嘅嘛，始終佢個鮮味梗係冇你去街市買新鮮啦。材料上就係咁多啦。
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咁已經煮好晒啦，唔係好辛苦啫，係咪？又唔係好貴啲食材，咁但係就成件事就好做開心。嗱，有兩個食法啦，一個就係話你將啲飯咧分一邊，海鮮分一邊，再加多少少 garnish， 咪用翻少少泡菜喺面上面咧，灑少少 parsley， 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嚇。你咁樣你出街有時候嗰啲咁嘅西餐廳呃鬼你咧，100幾200蚊港幣一碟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另外一個咧就係全部撈埋晒 OK。咁你話上面再放多少芝士咧，就個人喜好啦 OK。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就好抵玩嘅。呢度咧我諗加埋啊，所有食材都唔使10蚊美金。好啦，咁而家我試食呢個先，分開嘅。我想講一句説話，呢啲材料有泡菜、芝士、急凍嘅海鮮實好食㗎。OK， 咪真係好食嘅，因為佢泡菜已經本身好好食，你唔中意食泡菜就冇計啊。咁但係泡菜撈埋一齊，成件事係好夾，酸酸甜甜好開胃，配搭埋啲飯，啱啱好 balance。OK 嘅，個蛋都有一嚿香。好啦，撈埋咗係咩味啊？我覺得撈埋好味啲喎。撈咗好食啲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有啲人好中意分開啊嘛。呢個咁樣嘅海鮮飯呢個 concept 咧就一定係掂嘅，即係海鮮加泡菜攞嚟炒飯，真係 very good。好，試下食。誒唔係聽到話呢個冇好食，先食嗰個先。點啊？OK。唔得係咁先，我要過去食飯。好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